好明顯咧，就炸過嗰部分咧，好食過淨係得肉嗰部分。識食嘅一定係夾埋有肉，有炸過，即係炸過皮嗰部分，脆到不得之了。係白灼牛肉夠簡單，越簡單佢餸越蝦做。不過咧，好似就老細自己同自己食嘅，跟住呢度又係排晒隊咁喎，食住等。哇！應該係等呢一間。食得好。觀眾又嚟到假日節假日，又嚟到北京路。我哋好似好少節假嚟北京路，今日就係啦。咁而家係差唔多5點，我哋去食個午飯先。咁多人喺度做咩咧？有明星嚟嘅，食午飯我哋食晚飯啊！太興奮啦，係啊！好多人喎，真係。公園前。係咯，做咩？樣都係節假日啦，大家有留意上一集影片，我哋到上下九啦。事實上個人流量咧，其實上下九琴晚已經好好㗎啦。係咧，同北京路比真係爭好遠。幾大商圈裏邊咧？如果你話4大商圈啊，廣州上下九啦、北京路啦、番禺啦、番禺南村萬博啦，同埋天河啦，咁上下九真係差啲嘅。永芳好啲啊嘛，唔出奇，可能。我哋去食晚飯先啦。去富林啊，睇下有冇位先。同埋咧，冇位機會係好大嘅嚇，咁多人啊，冇位機會越嚟越大。去睇下先啦，再嚟。之前有觀眾講過，佢話如果想翻嚟跟團去旅行點辦呢？究竟喺邊度係有旅行社一條街呢？就係呢度啦。大家記住，公園前地鐵站 D 出口出嚟呢，就全部都係旅行社嚟嘅。大概即係大嗰啲旅行社呢，都喺齊呢度㗎啦。D 出口冇錯啦，咁呢就會有咩旅行社呢？廣之旅國企啊。咁啊，後邊仲有天假期同埋羊城國旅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你想去內地邊度玩咧？你都可以喺度先睇下先，先睇下啊。譬如話想去貴州咁樣，個價錢咁好啊，咁你咪又去問咯。係啊，佢就會答得到你，究竟你個護照能唔能夠去啦？其實大多數都去得㗎嚇。去貴州啊、潮汕咁，有時候咧有啲觀眾啊睇完我啲片咧，想譬如話去潮汕咁，咁點辦咧？其實係可以翻嚟呢度報名啊！你冇揸車嘅話，梗係跟團好啲啦。甚至乎去瑞士啊、俄羅斯啊都得噶，法國啊、比利時啊咁咯。呢個天假期呢啲咧就叫做大灣區團啊，省內遊。300蚊有2日，係食足3餐，唔係3日啊！3日食3餐，100蚊1日咯。惠州碧桂園，大亞灣，我哋咪去過呢個咯，係咪嗱？如果你係睇見嗰個我哋嗰集影片啊，霞涌海鮮街咁，邊個啊？黎村嗰個。嗰個係梅州嗰邊，未去過。恩平有去過，信寮灣，仲有得去中英街。唔係啊，其實啊，淨係呢個價錢就已經係呢度嘅嗰個咩嚟㗎啦。真係我哋去過啦，值得去呢度。即係呢個價錢已經就係399，就係嗰個溫泉嘅價錢。仲要開車啦。係啊。仲要住酒店，仲要食飯咧，所以如果自己去啊，咩意思咧？就係我哋咧係自駕遊，自駕遊嘅好處咧就係自由啦嚇，中意行到邊條路停低去買個番薯食又得呢個係有好處，但係個價錢咧大概係如果跟團 double 咁滯啊，可以同大家講揸車又要揸啦，又要坐喺個車度坐啦，時間啦、路橋費啦、用電用油幾攞命啊！咁啊，去到入住房咧，仲要貴過旅行社訂喎。因為旅行社訂嗰啲係團費啊，係啊，佢係包埋嘅。特別係嗰啲有門票嗰啲嘢，嗰啲我哋自己去啊，成日都唔會景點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我好中意景點嘅，咁其實跟團就真係無敵啊！我可以咁講，咁墟冚嘅咧呢度嚇，呢度教育路。
冇錯啦，大家記住啦，就係、旅行社一條街就喺教育路公園前地鐵站 D 出口，咁啊book完酒店咪可以行出嚟呢度食啲小食咯。其實咧，當係農曆新年除夕寓意都差唔多噶啦，差唔多係咁上下感覺嘅，不過就多啲鐵馬咯。喺中間會圍晒啲鐵馬嘅農曆新年，然之後行咗兩步咧，個老婆就唔見咗啦，就唔知去咗邊啦。喺前邊，大家有機會翻到嚟，真係要試下嗰個，我一定要揾人嚟試下。我老婆唔中意食呢啲，嗰個魚蛋嗰度有冇開門？關門咧。左邊就係以前西湖路、西湖石嗰個地方，右邊咧就我講個魚蛋食魚蛋嗰度啦，過咯。而家呢度變咗飲茶㗎啦，呢度叫藥洲遺址，免費嘅，不過好古色古香嘅，好舊嘅呢個建築物。不過咧就唔係好大咯，咁啦，咁啊俾錢咧，你就可以坐喺度飲下嘢咁咯，飲下茶咁。但係好多人咧都係唔俾錢都可以飲嘅，佢又唔會話出嚟趕你走喎。就係睇呢嚿石啦。不過你話係咪當時就係呢嚿石咧？我覺得機會唔係呢個機會係好大嘅。咁啊功夫茶咁樣，咁當然係要額外付費㗎啦嚇。咁啊睇下舊石，然之後影下相，免費幾好㗎。影相免費，飲茶就收錢，就叫做藥洲遺址，記住啦。後邊呢啲係真跡啊，全部有個箱住啊嘛，有塊牌匾封住啊嘛。之前咪有講過話廣州有幾多歷史，好多人又話假嘅，大佬呢啲邊係假㗎？呢個幾時咩年代咧？我都睇唔到呢啲字，全部真品咧都係要咁樣封住嘅。而且咧嗰啲字咧睇係中文字，但係咧睇上去冇一個認得到佢咯，認得到又連埋一齊讀係唔知咩意思㗎啦。譬如呢個咁嘅上有西齋，唔知係咪咁解？真喎堅嘅。係咩？千幾年㗎啦，我睇過資料啊，不過我唔記得咗。嗱嚟到啊睇到啊嚇，資料係有寫嘅。係南越王嘅花園啦。連南方劇院都要賣埋咖啡，哎呀！呢度睇粵劇㗎，睇埋咁都租埋出去賣咖啡啊！鬧真熱鬧鏡頭正前方，往右轉咧就可以去得到起義路，廣州起義路嘅。咁然之後前邊呢度咧就叫做西湖路。咁啊喺呢度轉左咧就可以去得到大佛寺。咁啊我哋咧就去正前方食我哋嘅晚餐。大家以後農曆新年仲有1個月啫，翻到嚟嘅時候咧，呢度就係整個花市嘅核心嚟㗎啦。早啲過嚟。咁喺邊個地鐵站出嚟最好咧？呢就係啱先同大家講嗰個公園前地鐵站 D 出口啦。好似咁行過嚟咧，唔需要用你好多時間嘅，一啲人咁咯。咁同埋有位觀眾講過，究竟希樂酒店喺邊咧？就係嗰度啦，希樂酒店。咁啊，地方唔係好大，但係咧就核心之中嘅核心啦。佢呢個就喺大佛寺隔離嘅啫。就係呢度咧，就千祈唔好考慮開車。唔係香港觀眾點會開車嚟呢度啊？揾得到就叻啦，我咁啊係，因為觀眾就應該唔會啊，香港觀眾係有可能話澳門，千祈唔好諗住開車嚟呢度，唔好對比上下九係咪有好大嘅差距咧？呢度有個停車場，呢度講緊收16蚊1個鐘，佢仲要係1分鐘就收16蚊，唔係分開4次嚟收嘅呢度，仲要冇位啊！你睇，哇！小時候咧，呢條街就係爸爸喺度買衫嘅地方咯。咁嗰陣覺得嗰啲西裝啊或者 jacket 啊，即係好威水嘅。咧行下呢啲後邊呢啲啊，好靚㗎。咁啊，我哋廣州人覺得靚咧，其實外省人都覺得好靚㗎。咁啊，廣州咧賣衫啊，
製衣業咧係好蓬勃嘅。咁啊，其中點樣能夠外省人開始知道，其實就係呢條街，係啊。咁啊，有啲咧就外貿貨啊，外貿貨啲咩意思咧？喺香港帶上嚟嘅，好威水啊！嗰陣有一條，即係我講外省啊嚇，有條嚟自香港的牛仔褲。咁啊，而家呢條街咧就變成食日式料理或韓料嘅一條街咯。咁啊，因為日本咁嘅事情，就日料餐廳就越嚟越少。嗱，對面咧就九耀坊啦，冇錯啦，就行過去鹽運西街嘅可以。先頭我哋睇見九耀石嘅藥洲遺址咧，其實個名就係咁嚟嘅啦。係啊，快啲去睇有冇位嘅。廣州咧想食日式料理咧，兩個地方，一個就係呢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天河北啊。咁啊好多日式餐廳，其實喺天河北會正宗啲嘅，但係就遠離咗北京路咯。咁啊而家咧就多翻啲泰國㗎啦，韓國㗎啦，韓國料理啦。嗱，嗰個妹妹睇見嗰個一籠拉麵嗰個拉麵咧，佢就好想入去。好少拍片啦，其實有時候我都會嚟呢度食燒料嘅，即係燒雞肉啦嚇，都幾好嘅出品。哇，冇位啊！呢個韓國料理花開米上我都試過，冇拍片嗰種啊。都幾好嘅，同埋唔貴咯。呢度咧就叫做排隊一條街啊，惠福東路及西湖路美食排隊一條街。以前咧惠福東路，咁我哋要食晚飯嗰個咧就係食粵菜，前邊富林，去到睇下有冇位先啊，冇位就唔知食咩。呢度啦，唔知要等幾耐咧？兩個要等幾耐，靚女？嚟齊未啊？喺後邊行緊嚟。座位啦，今日都算好彩有位，都係碰下運氣嘅。我啲後備方案都諗埋嘅，去邊㗎啦？去對面食湛江雞。如果冇位嘅話，點都得嘅唔好咁啊。係為數不多咧，即係喺廣州食飯飲茶咧係要限時間㗎，閒日都要限時間嘅，為數不多。不過就唔係嗰種15分鐘啊光速餐。而家5點半都未夠，可以食到7點，咁啊夠㗎啦，夠㗎啦，兩人餐嘅話，呢度咧係叫做鹽運西隔離，咁然之後咧就近書坊街，行過去起義路又好近，行過北京路都好近嘅，咁咧同埋又近高第街嘅。咁喺北京路咧，如果你話想揾啲比較老字號嘅飯店食個飯咁咧，呢度就算係其中一間啦。其實喺惠福西路啊嗰邊咧有幾間已經冇咗啦。咁啊再遠你話要去到近米市路市場，又好似遠咗啲。嗰度已經太遠，因為你要穿嗰個解放路啊嘛嚇。總之唔知道路嘅觀眾咧，就總之記住呢度最近北京路嘅其中一間，都唔算其中一間，係為數不多近北京路嘅老字號飯店，就係呢個啦，一定要早。咁喺邊度咧？就喺文記煲仔飯嘅對面嚇。呢度咧就叫做惠福東路。呢條路冇幾多間係食得落肚嘅。咁啊係。真係冇幾多間係。我第一次嚟呢度係幾時嚟呢度食咧？就以前住大埔嘅時候未嚟過嘅，就反而以前喺起義路翻工嘅時候咧，大概係04年到05年之間咧，開始過嚟呢度食咁咯。咁啊，大家知道做咗好耐啦。有湯，睇佢哋啲湯都唔錯，不過唔飲喎。我哋今日佢啲湯係唔錯㗎嚇。西湖牛肉羹，哇！香西胡椒蠔仔羹啊，係咪好特別啦？如果離開西關附近咧，其實呢間都算係老字號。你要飲湯啊？直情係啊。係，你想飲邊個啊？豬手啊？又食豬手啊？哦，呢個嗱，呢個同上星期就唔同啦嚇。呢個係炸嘅豬手嚟嘅，咁啊68，以前好似好係咯，以前好似好貴嘅。一人要你一隻。可以，呢個價錢可以，係啊。同埋係淨係食過呢個，我哋以前煲林節瓜食過以前。唔要湯先。唔要湯，要個白灼牛肉。
腸牛肉咯，係咯。白腸牛肉呢個滑蛋牛肉都得，咁啊白腸牛肉啦。呢個都好食。邊個？都可以嘅其實。白腸牛肉喎，不過嗰個就炸，呢個又炸唔好嘅。唔係啊，嗰個沙律嗰個。沙律牛柳啊嘛，但係都係炸嘅。因為而家啲芒果唔係好靚。而家啲芒果唔靚唔好食，有道理。仲有海鮮，佢哋呢度係食海鮮，係西檸香酥雞都係唔錯，不過都係炸。佢啲炸嘅嘢食係幾好，同埋呢個其實叉燒都好食。有乜要叉燒？都好食㗎嚇。記得有一次咁啊，自然仲喺國企翻工啊，國企通常都係啲阿姐嚟啊嘛，啲阿姐咧就同啲領導咧就即係工作中啊開會啊，咁啊叫咗我哋兩個後生過嚟點餸先。我哋兩個後生好明顯唔識，我80年一個84年，埋尾嗰餐即係食完呢一餐咧就過年翻屋企㗎啦咁。我哋咧唔識點菜，魚都冇叫，俾阿姐話到我哋咩咁？阿珍姐年尾都唔叫條魚啊輝咁，係咩咁？嗰年28歲應該係。嚟仲有呢度，我記得有一次幫個觀眾揾佢住過嘅地方，就大概喺呢個位置。我記得呢個德勝棋牌呢度原來係揾到一個唐宋遺址啊，所以咧就成個項目停晒。各位觀眾以前就住喺大概呢啲位置，附近呢啲地方咧，只要你唔挖，一挖咧就係唐宋遺址嘅啦。乜嘢？落得。另外咧呢度啊最近係地鐵站，就當然係公園前啦，呢個 J 出口都得。其實咧去海珠廣場地鐵站都唔係好遠嘅啫。有好多觀眾睇我個頻道咧，其實佢哋屬海珠廣場地鐵站咧，就多過屬公園前地鐵站嘅。因為以前唔係叫公園前。係啦，但係海珠廣場以前都係叫海珠廣場㗎嘛。係啊。你話中央公園佢哋就知。中央公園可能會知得清楚啲嘅。唔出奇。海珠廣場可以去到6號線啦，去一德路啦，去黃沙啦，去東山口啦，成個遊玩廣州最多人去遊玩嘅地方都齊晒。點飲我試啦，好食。白灼牛肉夠簡單，越簡單嘅餸越慳人做。不過咧，好似已經冇以前咁無與倫比嘅。以前真係好好。不過食咗再講啦。而家啲牛肉平咗，我講緊開始嚟食嗰陣咧，就係嗰陣係牛肉最貴嘅時候嚟嘅，好恐怖喎！而家牛肉平咗，牛肉係多咗。但係以前啲芽菜咧就會好似涼拌，好似一種叫咩咧？好似一種沙律咁樣擺喺下邊嘅。但係呢度咧就諗唔到，做一樣係咁好，好似仲好咗啲添。以前味道好似冇咁好。好食啱啱過先。係，佢火控制得好好，啱啱熟，好似食緊一個潮汕嘅牛肉火鍋嗰啲牛肉咁樣。佢又唔係嘅。唔係滑啲。滑啲呢度，同埋啲豉油好有趣啊！哇！一個飯都唔該，一個係一個好有創意嘅粵菜餐廳嚟嘅，但係個樣又好懷舊喎。呢個係蝦嚟嘅，裏邊有芥辣，一個撻咁，上面有個士多啤梨嘅喎。咁再嚟咧，仲有呢個去咗骨的豬手，同埋有醬汁。我都係78蚊。富林咧係點咧？即係呢度咧開咗好耐老字號，但係佢哋嘅出品咧係好有創意啊，唔會話墨守成規嗰種嘅。嗰啲牛肉咧係好似我成日講嗰種咧，醃得好犀利，發晒醬，然之後食落去好多脂肪，但係睇個樣啫，我講食落又唔係。所以點解嚟呢度第一件時間就係食呢個，就係咁解。必食。哇！呢個好食喎。啲蝦係。老闆又試緊嘅，佢話呢個冰火兩重天，即係上邊個醬係凍嘅，蝦係熱嘅，係嘛？好食。下邊個沙律醬咧就調過嘅，落嗰啲芥辣嘅，就唔係淨係喺個樽擠出嚟就咁樣。上邊嗰個咧
咪而家士多啤梨都靚啦。哦，仲有紅豆沙餸，係啊，以前好似有紅豆沙餸。佢係花巧唔多，唔會話好花巧啊，整色整水啊咁啊。啲牛肉啱啱熟嘅，粉紅色嘅，佢豉油用得好。個蛋撻皮咧係呢種千層嘅，就唔係牛油皮嚟嘅。佢唔算好大，可以成件等落口。如果你認為有必要咧，你可以攞起件士多啤梨，然之後將呢部分直接等落口，唔會好漏嘅感覺。接落嚟到佢哋招牌菜，呢個佢哋招牌菜嘅鹹豬手，但係就唔係好鹹嘅。德國鹹豬手係啦，個做法就係對比豬手。咁啊分咗兩部分嘅，第一個咧你可以淨係食啲肉，啲肉係鹹啊，同埋唔係嗰種即係嗰個乾身啲，好似有少少風乾過咁嘅。你可以點啲醬汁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你食夠炸嘅，呢啲有炸過嘅。跟住以前曾經有段時間。呢一味招牌菜出品差咗啲，後來咧又調整過啦。仲有呢個係泰汁嚟嘅，酸酸辣辣。嗰個肉咧係好過之前，我對上一次嚟食咧嘅時候咧，好似有啲失望，但係而家冇啦。揀段豬手，你幾時嚟喎？唔記得咯。你同我嚟過唔係點呢個？有咖喱。係。咖喱唔知牛腩定咩咁。仲有一個又唔知乜鬼嘅沙律又好食。試下呢個炸過。好多醬好飽。好明顯咧，有炸過嗰部分咧，好食過淨係汁肉嗰部分。識食嘅咧一定係夾埋有肉，有炸過，即係炸過皮嗰部分。菜到不得之了，係。豬踭。keep 得住，同埋唔厭都好食。係，同埋好似仲好過上一次嚟。先頭咁啊嚟到樓下，要問佢有冇位嘅，咁樣就睇見對面文記煲仔飯，排隊排到幾乎坐出門口，唔係坐出路邊啊！冇得揀啊！係啊，你食粵菜啊，冇幾間就得呢間嘅。如果真係，因為你係乜點都得。呢度冇咧，唔係過去對面食湛江雞，甜蜜豪宴。嗰間都勉強啲。係啊，喺北京路啊，我講。因為好鬼細碟嘅。即係冇得揀。佢已經對呢個豬腳落手啦。繼續食幾好，脆，呢部分又唔會好油膩。佢點可以做到咁？不過如果係咁容易，就唔會個個追住翻嚟食啦。脆薄薄，再蘸咯。呢個餐廳咧就係嗰間民房裏邊咯，係啊，我哋就坐喺人哋間房度食。你行過個門口好容易錯過。佢好容易坐過，同埋啊，即係當然私房菜唔係咁解嘅，但係有一種感覺就係坐喺人哋屋企食飯咁。唔係有2樓3樓。樓下都有大廳嘅，試下先啦。就係睇下領導。佢錯風。首先咧，廣州糖水最緊要一樣嘢咧，都講過好多次，就係唔好咁甜。佢第一個做得到，第二個咧就係嗰粒紅豆咧，佢係煮到咧溶嘅，你係唔需要咬啊，但係佢又唔會散晒甩咗殼嗰種喎，好好。隱隱約約有啲陳皮味，係咪唔知啊？私房菜咁啊，真係地方唔大，但係味道好好啊，就係我對佢嘅評價。咩食咗好多年嘅都，上邊有名牌單咯。咧就係晏咗係一定冇位嘅咯。今日已經唔算係非常火爆㗎啦。試過係全部都係人咯，企住又係人咯，唔係喎，都好多人喎。都講到排隊王就莫過於對面嗰個啦。只可惜佢唔可以擺出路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哇，仲誇張。其實佢應該租埋隔離嗰2間鋪位嘅。咁啊，再嚟咧嗱，就係呢度啊，唔係阿婆井喎，係呢個富林食府咧，就係上邊呢啲民居裏邊嘅。咁啊，反而咧隔離呢個
呢個係澳門牛雜啊，一個人都冇，陰公。咧如果真係排唔到隊，有邊啲好嘅選擇咧，都係有嘅。第一個點都得啦，點都得都唔錯嘅。第二個咧就係湛江雞咯，一擰轉頭又唔見咗個老婆添。好彩我喺呢度大嘅。夜年輕人又出嚟找尋美食嘅時候，人又越嚟越多。東北菜呢個係東北菜，又或者係食辣粉咯。咁同埋仲有呢個咯，呢個都講過好多次㗎啦，食豬腳飯咯，貓烤魚啊，都係越做越後生。呢度又係排隊王，哇，係不得了！呢度咧就老細自己同自己食嘅，跟住呢度又係排晒隊咁喎，食住等，哇！應該係等呢一間。等咗好久。有機會翻到嚟北京路啊！你中唔中意食係一回事啊嚇！呢幾間餐廳咧，相對即係遊客感覺裏邊咧，佢都係有俾少少心機做嘅，就唔係嗰啲不起身就食啦嗰種，就唔係嘅，係咪？咁啊，先頭我哋埋單係180蚊有找，咁啊可以㗎啦，係啊，喺北京路好合理呢個價錢。便利店都咁多人排隊，做乜嘢咧？呢度排隊買炸雞啊！哇，去到潮州都冇咁多人排隊喎，真嘅，我有發言權咯。再嚟呢度咧就係先頭所講啊，食日式料理嗰條街啦。咁啊就唔係淨係食日式料理嘅，你又可以睇下啲龍貓仔啊！呢度入去睇啲龍貓仔。之後呢邊咧就係惠福東路美食街。幾火爆，而家都係7點鐘咋。小食主要係食係嘛？日式料理，咁但係都有食腸粉嘅，但係咧同埋咧日式料理係越嚟越少喎呢邊。對面係食烤肉，以前咧正對住嗰度嗰個咧烤肉咧，以前係食日式嘅，而家好似韓式啊變咗。有件事情就係大家翻到嚟遊玩，尤其接落嚟，如果你開始計劃農曆新年上嚟廣州玩啊，你記住同你一齊嗰個人咧，一係你係拖住佢，一係咧就留個電話，就千祈唔好大安旨咁啊，唔開漫遊啊。另外嗰個一定唔見咗㗎嗱，我又再一次唔見咗個老婆啦。好彩我喺呢度大嘅，如果唔係我就會喊，真係，去咗邊啊又？嗰度勁啊！寫住加州8珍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加州係咪我哋經常理解嗰個加州咧？又好似唔係嗰個州，但係佢係食鐵板魷魚咁啊，奶茶鋪啊、雪糕店啊各種咯，實在誇張。咁樣排隊法等到幾時啊？而家7點，聽日仲要開工㗎喎，啲後生唔使開工。咁隔離仲有個茶餐廳啊，排隊呢個都仲未算最勁喎，前邊有間仲誇張喎，就係食越南菜啊。點解會咁咧？遊客嚟到啊，梗係試下啲好嘢食啦。咁啊有一種心態就係從眾心態，越冇人嗰啲係越冇人。大家睇下先頭嗰個牛腩咪知啦嚇，其實佢應該唔會難食得去邊嘅，但係一個人都冇裏邊，笑死人啊！1號啊，整個水馬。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咧，到時候都會咁樣安排嘅，因為佢唔想啲人流咁亂啊，方便安排咯，咪都正常噶啦，肯定係咁嘅嚇，都係大家嚟趁下熱鬧啊，睇下啲人啊，影下啲燈啊，叫做嚟過咁咯。成條北京路咧，最誇張應該就係呢一家，做咗好多年。好鬼嗰啲空氣好。係啊，其實裏邊係好焗㗎，好焗㗎。後生冇所謂咯，就係中意咁窄啊。以前都冇咁大。排到幾時咧？唔知啊，真係。哇！係啦，食翻粵菜咧就係先頭嗰個啦。係啊，而且佢係嗰種誒點心。即係佢唔係話淨係好死板咁啊，懷舊有創新。唔係話算貴啦。係價錢又合理。好火爆喎真係。不過係食啫啫煲，又係咁樣排隊。後邊都仲有一個㗎。
後有一個又係食啫啫煲嘅。咁仲有咧呢個牛雜咧個名係同以前唔一樣啊，都叫蘇記。但味道係點啊唔知啦。以前細個咧，我第一次食牛雜啊，我阿婆帶我去啊，喺前面街嗰個中山路嗰度咧，就係叫呢個名啦，蘇記。中山四路冇錯。呢度過去咧就大佛寺啊，呢度一路行過去大佛寺。咁咧早幾日嗰位觀眾話嗰個酒店咧就喺呢度上邊啦，好火爆哇！其實我覺得咧，北京路咧係已經冇惠福東路呢邊咁火爆，因為全部都係啲餐廳嚟嘅。早幾日我都睇到一個博主，應該係香港嘅定係外國，我唔記得啦嚇。翻到嚟睇見都係話，就係望住呢一行嘅餐廳都口水流咯。因為呢啲就遊客感覺多啲嘅，串啊咁樣，食個開心咯嚇。哇！呢個係咪食咩？火焰醉鵝就真係啦，上下九真係比下去了啦，真係爭好遠啊！嗰種感覺同上下九比。寶華路即係如果喺上下九咧，就等於寶華路咁。寶華路幾鬼窄啊，仲要賣埋嗰啲咁嘅衫，唉，肉酸啊！間間都排隊，呢度又排隊，排隊食咩啊？間間都排隊，排到咁樣幾開心個老細。哦，我知呢個咩嘢啦。食嗰個牛肉粉咧，係啦，捱得住嘅，同個業主簽長約，咁咪而家就日日都笑醒啦。係廣州先至有咁好嘅，去過咁多地方啦，我哋都近呢半年啦。長沙就好，係長沙嗰度就幾火爆，咁啊香港油麻地咯仲有澳門官也街都可以係就係香港、澳門可以。就如果內地嘅話咧，除咗北京路，就真係只有長沙嗰度。我哋去過咁多地方武漢都未得，就係長沙永盈茶餐廳，就係我另外一間推薦。粵菜都唔係粵菜嚟嘅，但係食得過嘅。呢度又係排隊喎。炭爐牛雜煲，哇！前方3層仲有120個座位，不過都係有排等嘅。哇！呢個係食魚皮嘅。咁啊呢個咧嗱，上一集大家有睇過啦。呢個就係正版嚟㗎嚇，唔係翻版嚟嘅。佢邀請佢喺呢度擺檔嘅。所以咧，上一集咧，我亦都同大家講過，廣州嘅消費能力，尤其喺飲食方面嘅消費能力咧，即使各項經濟指標都有所下滑啦，但係仍然堅挺嘅就係飲食咯。拆晒啦喎！我哋之前早個星期嚟過，仲有啲市集喺度賣緊嗰啲特產嘅，依家冇晒啦。搬去上下九先。搬去上下九啊嘛。上下九啊冇乜人係嘛？北京路就針插都插唔入，要指引添。如果要倒數嘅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咯。倒數啊！尋日啲人啊，企滿呢條路啊，離譜啊！係啊，我哋唔夠膽嚟。係啊，我哋唔夠膽嚟，太誇張啦嚇！都同大家講過好多次，話北京路有邊個酒店比較好啊？面前呢一個。你搜華住會咁啊，搜得到㗎啦嚇，價錢唔平㗎，都4位數不到啦，但係非常之好，地理位置極為優越。繼續行下北京路，趁下熱鬧，大家有機會翻到嚟，好似我哋咁啊，有啱食咁咪食咯。我哋好少食呢啲小食，唔係因為佢唔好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奶茶店，其實我係好中意嘅。喺廣州我哋係好少飲嘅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去過深圳都飲過啦。譬如前邊嗰個奶茶店咧，其實都幾好噶。北京路係咯，點解佢會唔開燈嘅咧？冇道理嘅，有乜理由得㗎？真係慳翻電㗎！有乜理由得㗎？呢度魚生市全部都係人，又係排隊食飯。反正廣州嗰啲錢啊，真係好鬼慳㗎。唉，慳啲錢啊，用喺刀刃上。係啊，慳翻啲使咁咯。係啊。而家地鐵嗰啲都係啦，係好多燈都熄咗，燈都廣告燈啊，有啲都要關嘅。即係呢度都仲係有嗰啲集市賣緊嗰啲喎，我以為佢仲有嘅，但係原來冇啦，就淨係剩翻呢個賣夢想嘅地方咯。唔放啦，佢怕啲人。係啊，人太多，佢控制唔到咪弊，有道理。
即係倒數啊2個位置啊。係。我諗唔到北京路咁多人倒數。上下九冇人。上下九揾鬼倒數。我哋睇到啊嗱嗰條線。上下九易揾啲啊。係，你唔好喺上下九揾。即係嗰啲係要離開上下九荔灣區，難揾啲嘅。呢邊咧傳統粵菜咧就5隻手指就咁多㗎啦，揀得落手。粵菜就係啱先嗰間。啊，係啦。真係啊，冇就係嗰間啊。你話湛江雞都計埋嘅。同埋幸運樓咯。啊，幸運樓咯。啊，前邊往右轉。冇幾多間嘅粵菜就，即係你話食嗰啲咩韓國菜啊，咩泰國菜就多。嗰啲咧又先至會有後生客嚟嘅啫，全部都係好似我呢啲阿叔咁嘅客咧，就梗係翻去荔灣區㗎啦，係嘛？咁樣先至有活力咁樣嘅城市，而唔係好似我哋去到衡陽咁啊。唔係啊，除咗人哋話疫情之後係啲大城市少咗人，就係廣州多咗人。我哋乜叫做最富裕城市？係啊，聯合國講㗎嘛。仲有2隻熊貓添，不過就假啲，唔夠早排香港嗰隻咁真。香港嗰隻熊貓係真係好似一隻真咁，呢個就一睇就知係假嘅。產街冇晒啦，梗係啦，咪到時人流太多，佢到時管唔住啊，好弊嘅。31號嗰時拆。哦，即係嗰時都30號係做到前後拆啦。之前呢度都仲有㗎嘛。哇！賣金賣到咁大個廣告嘅，農曆新年行花街嘅時候咧，除咗先頭我所講西湖路口咧，另外一個咧，其實就係呢個位置係最多人嘅呢一個位置，鏡頭正前方呢個位置會有個牌坊嘅。過多1-2個星期啦，或者可能我哋喺馬來西亞翻嚟之後咧，佢就會搭好㗎啦。咁啊，好興奮啊，人就會到時見到。而咧，大家要翻嚟睇咧，千祈唔好話要就翻啱啲時間點，有時間就嚟睇，因為隨時咧佢哋會有啲快閃㗎，因為過去幾年都係㗎啦。突然間會有人舞獅啊，咁啱經過咁嘅咯，咁啊翻嚟睇下舞獅啊，睇下啲花檔啱啊買啲，又或者買啲紀念品翻去，唔貴嘅嚇。我仲好記得舊年咧，咁啊我自己一個人過嚟拍啊，即係啱啱開始預嗰日咧，仲遇到一位嚟自荷蘭嘅觀眾，係荷蘭，係咪好難得嘅？有啲人買嘅。有人買嘅，因為過年啊嘛，佢點都要買啲啊嘛，係嘛？面啊嗰啲波鞋啊，一樣係有人買㗎。就算係同樣嗰啲鋪頭，同樣都係嗰啲衫咧，上下九就冇乜人望啊。呢度唔同啊，都有啊，係。好彩佢近批發市場嘅，如果唔係仲弊嘅。大灣區嗰啲著名旅遊景點都喺度，紅街市係咩地方？其他都去過啦，紅街市唔知有冇觀眾話俾我聽？唔係澳門就係香港嘅啦。翻嚟北京路，倒數做咩？果然都係北京路人多。
如果大家意猶未盡行北京路嘅咧，仲可以去埋前邊，見到一燈閃下閃下嗰度咧，嗰度叫財廳啊，咁啊有西餐食咯。都可以㗎，晚又可以睇呢個啦。呢個古城牆啊，呢個係宋元時期嘅路面咯。呢個會睇得清晰啲㗎，因為啲燈會打落去啊嘛。朝頭早再打咩燈都冇用㗎啦。嗱，以前啲路面就係咁嘅，明代嘅路面、宋代嘅路面，你會睇到啊。咁啊，宋代就早過明代㗎嘛，咁啊，所以咪低啲咯。明代嘅咪高啲咯。嚟到現代嘅咪喺上邊睇落去咯，係有原因嘅，係啦，成千年嘅。阿南越王咧嗰個花園咧，咪就喺前邊咯，咧 Eddie 嗰度後邊行入去就係辦公嘅地方。辦公啦，係你當辦公。辦公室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花園就係啱先我哋行嗰個地方。係啦。嗰個藥洲。係啦。咁啊，總之都係呢一邊都係佢㗎啦嚇，南越王啊，係啊。咁啊，包括先頭我哋去到嗰度就係佢另外一個花園咯，藥洲遺址嗰度，祠堂啊可能係。因為我女有好多動漫呢啲。呢一個區域咧就係購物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我唔係話購物唔好啊，都算係火爆啊！但係同先頭排隊嗰堆餐廳比，係咪爭好遠啊？先頭嗰啲排3個鐘都要食，我真係唔係好理解嘅。但係呢邊咧就要特價再特價，咁都係有人買嘅。呢個羽絨背心幾好喎，139.9，哇，都幾火爆嘅大家講個事情啊，因為拍攝影片排序嘅關係，其實咧呢條影片播放咧已經係嚟拍攝係有啲時間㗎。其實而家拍攝緊前一晚咧就係倒數闊別2024年㗎。咁啊啲後生咧，其實我哋細個都係嘅，就可以去倒數咯。時代廣場。倒數完咧就行路翻屋企咯。係啊，而家梗係唔得啦。依家晏啲瞓都唔掂啊！過幾日我哋去馬來西亞嗰個機票係朝頭早6點鐘嘅，我哋應該係要3點鐘就出門口，到時唔知點捱。我唔知啦，全部取消。係啊，唔去咯。係啊，唔係啊，趕唔切啊，順便就橫掂行李拎齊啦，直接去清遠浸溫泉算啦。但係俾晒錢咯喎。咁冇計㗎，係咪先？唔係，仲有一個辦法嘅。如果真係趕唔切，現場即刻再買張機票，咁啊銀紙梗係蝕咗㗎啦，即係蝕到入肉㗎啦。咁但係都唔好咁掃興啦嚇，因為酒店嗰啲全部 book 晒㗎啦嚇。吉隆坡酒店未 book 咯，我哋食嗰度冇所謂㗎，咁平。所以如果咁不幸真係趕唔切嘅話咧，應該係會再買嗰張機票，重新買嗰張機票嘅，應該係咁嘅。嗱，我哋唔好講呢啲嘢，早啲起身得㗎啦。前去旅行好興奮，成晚都唔使瞓，依家就唔得啦嚇。夜晚6點鐘瞓到2點鐘起身，哇！呢啲咧點解咁多退休人士啊、年長的觀眾我呢個頻道咧係有原因，因為其實我哋都已經唔後生，唔係嗰啲排隊排到排通宵喺度玩倒數啊嗰種年齡段嚟㗎啦，係中意好似琴日咁坐低慢慢飲啖茶，食個叉燒包咁樣，呢啲就係我哋追求生活，偶爾去下旅行。咁咯，經路間唔中嚟下，去得最多就係荔灣區，天河咧就1個月都唔知有冇一次嗰種咁咯。上次我哋去睇燈光節，個老婆1年去過1次，係啊。去中山啦，多過天河。係啊，我就話去中山嘅次數仲多過去天河，又好似係。面前呢個酒店啱查咗，我仲要係會員價嚇講緊。因為我哋都係會員。法國嘅酒店嚇，呢個大家估下幾錢？不過我哋訂嗰啲華僑會就12蚊。呢間咁貴啊！哇！真係喺。我係會員嚟嘅喎，我係要交錢嗰種會員喎，唔係撳個掣嗰種會員嚟嘅喎。
1143。所以我哋去親都實有自助餐俾我哋。係啊，佢就想方設法送一個自助餐俾你咯。成日出去啊嘛。不過近期住少咗好多環住會嘅，係嘅。出少去。係因為籌劃緊去馬來西亞。我哋講到100次啦。哇，好開心！